业围城对于我来讲呢，已经不是一部电影，对我来讲是一件事情。好多謝導演繼續接受我訪問啦。咁原來咧，導演都係一個有血有肉嘅人嚟嘅，都未必係完全可以控制到自己嘅情緒。佢都曾經試過爆煲。咁不如你講下。可能因為好多人知道，由1999年開始我拍《十月圍城》咧，好多人都知道我要拍呢套戲。咁變咗咧大家都覺得係成功率機會咧唔大，因為嗰時候市場未開大陸，我哋最主要係。想入大陸市場，咁嗰時候最犀利嗰部戲都係6-7千萬，5-6千萬已經叫做好好票房嘅。咁一拍我要拍到成7千萬一部戲，咁大家覺得個回收係好微，所以冇人肯合資。咁變咗冇人肯合資咧，已經孭住一個好大嘅壓力煲喺度啦。即係點樣可以回收得到咧？咁其實如果唔係有投資者肯，我哋識咗個朋友，好後生嘅朋友，一個銀行家咧。是開不成呢套戲，咁佢就好信任我，佢話得嘅，佢話我好信呢套戲，佢話實得嘅，唔得，我哋一定唔會輸咗面子，一定會覺得係一部好認真、好好嘅製作嚟嘅。我想到呢一鋪，我同你做喎，因為嗰時候我等緊合資嘛，即係佢出3400萬，再揾人出3400萬咁，6800萬咁，但係冇人肯合資喎，覺得我怕太貴。咁一路就開始醖釀緊嗰個壓力，即係孭住咁大個製作喺度，咁成班人，嗰時候經濟又唔係好好，即係2003年係一個暗湧嚟噶嘛，香港經濟1997就突然間爆，2003漸進式嘅爆，咁已經咁唔好嘅情況之下，仲有機會拍到咁大嘅戲，咁啊盡量想做到佢好咯。咁我其實已經漸漸。鋪墊了一陣嗰個潛在的壓力喺度，咁但係呢個係唔不自覺嘅。咁到2004年要開鏡前一個月咧，就突然之間有消息就係我呢個朋友因為太信任，就俾人呃咗好多錢，兼夾呃埋佢投資，即係代銀行投資啲錢。咁佢解決唔到，即係內中原因我唔係好知啦，因為好多有多揣測啦，係啦，咁佢就自己就用自殺方式解決咗嗰個問題，咁變咗一個月後我要開鏡啦，咁我啲工作人員都喺曬廣州，咁直情我要想辦法去解決呢個問題㗎，咁但係因為你想話係上去咧，因為搭緊個景咧，你要俾錢，咁嗰時候啲錢全部都 stop 曬，咁變咗又冇錢帶上去，我啲工作人員又唔翻得落嚟，因為要解決。嗰啲員工嘅酬勞啊，場地嘅酬勞嘅問題啊，咁已經急咯。咁突然間又接到律師信喎，話我哋用緊嘅錢係銀行嘅錢嚟嘅，即係唔係嗰個我朋友本人嘅錢嚟嘅。咁其實係我朋友本人嘅錢嚟噶嘛。咁但係呢啲有理説不清啦。咁又接到律師信，同一時間嗰時候咧，我就因為我每年嘅冬天咧。即係呢嘢講緊係12月嘅事，我就送我媽去澳洲旅行嘅。咁咧，我自己出去旅行，我屋企人出去旅行咧，就一定揾我助手賣保險嘅。就係嗰一年，真係神推鬼用，我媽去澳洲就冇買到保險，即係旅遊保險啊、意外保險冇買喎。咁佢喺嗰邊咧，就我家姐兩個女咧就將我朋友自殺嗰、那個係個。頭版嚟㗎，港文版。佢將佢4頁嘅 A4 紙整整齊齊咁咧，因為一個 fax 唔曬，佢 scan 咗之後咧，4頁唔 fax，scan 咗之後咧，俾我澳洲家姐個女，就再拼埋嗰個份報紙咧，俾我媽睇。因為佢哋啲細路仔好單純啊，因為我就呃住我媽，就話你唔好翻嚟住啊，冇機位啊。咁我媽話。你同我買張 business 機票，冇機位，
兩個禮拜，佢開始，因為佢又係好聰明噶嘛，覺得梗有啲問題，又唔俾我翻嚟咩事咧？一睇到嗰封報紙就開始擔心啦。咁原來佢去之前已經有少少輕微中風。佢幫佢，我服侍佢嗰個工人，唔敢同我講，即係顯有少流口水啊，味嘴有少味啊，冇人講，我唔知。咁啊，咁我呢件事我怪咗落我度啦。其實嗰時候咩都拱流落自己身嗰度啦。咁啊，突然之間就喺沖沖下涼，就喺浴室嗰度就瓜低喺澳洲，真係中風，就中風，把佢就昏迷咗。昏迷咗，我就趕過去，趕過去又。即係全屋企人都崩潰曬，即係基本上日日喺嗰個深切治療咧。即係如果你要死個生離死別故，即係你喺兩個禮拜深切治療咧，你真係睇到曬啲人，即係你會對你會活在當下嗰樣嘢，你會好明嘅。即係明明今日呢家人坐喺度同你笑笑口，即係喺嗰個等探病嗰間房嗰度。聽日呢家人就喺度喊緊，嗰家人喺度笑笑口，聽日嗰家人就冇嚟啦，因為佢老婆已經過身。即係生離死別喺嗰個一個火車站咁啊，成日都有人嚟，有人走，有人嚟，有人走。嗰陣時你要承受住你嘅事業嘅挫折啦、官司啦，你媽咪有病啦，你要飛過去啦，又有國內一班員工喺等緊你啦。都未完未算，未算，未。跟住我就睇到我就我。兩個家姐協議，有三個家姐，有個家姐就喺澳洲好遠嘅地方開間餐館嘅，佢嚟唔到噶啦，佢留住三個鐘頭車程去墨爾本，咁我就叫我兩個家姐就輪流照顧我媽，就話，因為嗰時候咧醫生嚟就8000，唔嚟就5000，醫生嚟就5000，唔嚟就3000，即係每日都係咁嘅錢，因為遊客，咁仲要做一個20多萬嘅手術。嗰時候經驗，哇！呢邊啲錢又唔喐得，又冇收入，又唔知點，又要解決大陸嗰啲員工啲問題，跟住又要咁大嘅手術費，即係已經漸漸漸漸咧，開埋嗰個刀咧，已經係開唔開都喺度研究緊，因為70多歲啦，咁啊，危險，咁啊已經去接近使到70多萬嘅嗰個成件事啊，都唔知佢幾時醒喎，希望開咗刀佢會醒。咁我同我家姐講掂咗，我話嗱，你哋兩個隔日輪流照顧，因為佢兩個都 collapse 咗，崩潰咗，一個坐喺公園度喊，一個坐喺廁所度喊，因為你係坐喺呢個地方咧，你見到啲生離死別，你係頂唔順嘅，都唔知驚有一日輪到自己咁樣，但唔知幾時發生呢件事，嗰種彷徨無助咧係不為外人道。但係你飛唔到過去睇咧，香港亦都係彷徨無助咗。我飛咗過去睇，但係我只可以留我個。短期我因為我23日之內我一定要翻嚟，因為我要面對可能係一個官司嚟嘅。咁樣我就喺21日嘅時候，我就同我媽講，我就話全屋企冧曬啦，我俾兩條路你行，即係我同佢昏迷咗。昏迷咗，我同佢講。係喺耳邊咁講，直頭。我就喺對住咁同佢瞓喺度，咁我話我一夜就醒，我一夜就走，我大家已經好疲勞啦。係啊，咁樣你又辛苦，哇！插咗10多支喉嘅全身啊，即係。他22號晚，即是第22日夜晚醒了，但醒了是不認得人，是呆滯就醒了，即變成他可以正常地吞些粥啊什麼，唉，那我真的，即這個真是個信仰的問題了。但你第二天走了又？是啊，那我就跟我家姐說你輪流照顧他，他起碼醒了嘛，那我回去要面對官司問題，要解決我員工問題，我回去不夠幾天，我家姐打給我。他說我幫不到手，我有個細家姐，那我實話，我那時有個衝動就是想講粗口，那時候，跟住他就講話，他說因為阿媽呢段時間驗身咧，我上個禮拜自己咧走咗，喂有事咧，我自己上個禮拜咧都走咗個驗身，但係佢今日報告出咗嚟，就佢我有淋巴同埋神經線嘅癌，即係我都要開刀，咁呢就會。塊面唔喐得，將來咁佢好貪靚，好貪靚，有幾靚女嘅。咁嗰塊面唔喐得，對佢嚟講咧就攞佢命，攞佢命係其次。即係佢一啲半塊面癱瘓咗咧，即係有20%係會有咁嘅機率嘅。咁我哇好望住個天，我話哇
使唔使啊？拍戲都未必有咁齊全嘅。即係你三十集連續劇，即係我哋叫死人冧樓乜乜乜乜乜，跟住仲要死埋只狗，即係仲踩咗兩腳。咁我你嚟啦嚟啦！其實嗰時候我經驗壓力爆煲嘅嗰時候，因為好多嘢係我啲新人未面對過嘅，俾人告喎。我以前咪嗰時候十月神偷電影出咗事，即係我哋個爆炸出咗事，咁我都係同一班人上過庭，但都未試過面對俾人告啊，話動用他人嘅資金，跟住阿媽我又未試過屋企人有咁嘅病，係仲要兩個嚇、兩個，咁哦跟住隔都唔夠一個月，我自己仲撞車。即係車係撞到係車頭嚟到呢度，我人就冇乜事，即係俾條安全帶勒到我好痛，即係嗰剎那就開始個人就已經 control 唔到。十月圍城出師不利，加上母親病情嚴重，家庭事業雙重打擊之下，將陳德森推向人生嘅谷底。到底係咩力量將佢由谷底拉翻上嚟？令佢重新振作，面對逆境。咁頭先講過啦，導演曾經撞過車。其實喺撞車嗰段日子咧，我諗唔到點解導演可以承受到一日食八粒藥咁多，係咪啊？嗰段期間係咪一日食八粒抗抑郁藥咧？因為我後屘發覺咧，我唔敢講話食嗰啲藥係冇用有用啦，定係真係有幫助治療，但事實上是令到你咧個人咧冇咁憂慮，冇咁焦慮，冇咁驚。但係個問題就係令到你個人掹掹頓頓，你個人咧係佢令到你平和啊，即係叫做冇唔開心，又冇叫開心，咁你就好貓，好平靜咁。咁你啊就好平靜啦。咁咧你就咩都唔想做，你就好平靜。咁啊跟公司仲温緊，咁好多嘢面對喎。咁啊面對到冇得面對啦，要翻嚟。千啲尺啦，咁啊，翻公司，即係我公司就好近，我公司係對面嘅啫，即係屋企公司係對面，即係唔使三分鐘行到公司嘅，然後就唔想喐，就啊落曬臉啊，即係熄曬電話啊，跟住就一個人喺間房度啊嘛，咁好似唔係好對路，咁開始漸漸就嗰時候就有咗個宗教信仰，喺嗰個時候切入啦呢件事。咁啊，去咗一次加拿大，一個朋友介紹去聽咗個 course， 就叫做心與靈 （Heart and Soul）。咁就嗰一下就頓啦，叫頓啦，即係開始知道咁樣唔係辦法。其實宗教係一個信仰，係一個精神力量，係一個太陽，但始終都會有月亮出嚟嘅。你日頭睇到路，你日頭覺得好温暖，夜晚始終會凍，風涼水冷，始終接唔到條路。咁你點咧？條路點行咧？即係要繼續自己行咯。咁自己明白咗呢個道理，因為嗰個 course 我又成日同人攞分享嘅，即係但係嗰個 course 都幾長下嘅，即係有機會再同你講啦。嗰個 course 咁啊，席間有好多大醫師啊、大國手啊、大律師啊、法官啊，即係好多人。我諗呢啲人個個都有啲經歷。都有一啲解決唔到嘅嘢，或者有啲冇啦嚇。但係佢坐曬喺度咧，大家好觸動啊嗰下。聽完兩日之後，你講嗰個宗教屬於佛教啊、基督教啊，或者係其他天主教。我本身就以為係佛教嘅，因為係由達賴喇嘛主講嘅。但原來唔係五大領袖，即係社會領袖人物喺度，就有基督教大主教，非洲嘅，係好出名嘅基督教大主教。有。一個靈修無神論的加拿大的本身加拿大的有一個是波蘭的來自應該是回教徒來的、回教一個主教來的還有一個諾貝爾和平獎的女士她們說智慧 很高還有反應是非常快她們提出幾個問題她們答到我們人世間的所謂的困擾、面對的苦難、他們到最後他都告訴你這個跟神和其他跟你的運什麼都沒有關係就算發生了你怎麼去面對你面對其實你解決到這個世界上沒有東西是解決不到只要你面對這個一回來之後呢就開始
真係嗰下喺寫啦，喺加拿大嗰下，咁啊加上嗰度啊四五年個空氣又好，感覺又好好，咁啊翻嚟就開始揾醫生啊，揾法官啊、律師嘅朋友啊，就幫我去處理嘅處理處理事處理我嘅問題。咁原來真係解決到。原來我的官非，原來我冇立亂動用我的錢，是不會跟我有什麼問題的，只要你全部有單有據，全部是不是立亂動用我的資金。我媽媽病到這個年紀，你要面對，那你回來有什麼醫生，是有什麼方法，是怎樣將你媽媽在澳洲都找回來，全部是解決到的。你整個人鬆曬當時。鬆曬，那到時那時候我還反而勸回我家姐。即叫佢反而嗰時本來自己都好亂噶嘛，到後來勸翻佢哋，咁嗰一剎那就加上就開始知道親情嗰個重要性，就唔係得事業啦。如果唔係以前一瞓醒咧，就係擘大眼就擘大眼見嗰班人又係講電影，下晝出去飲杯咖啡又係講電影，又係度橋諗古仔 ，Happy Hour 又係講電影，食晚飯。喝下紅酒又是講電影，即除了生命除了電影之外沒有第二樣東西，那就開始覺得這個是不是自己生命上追求的東西呢？那會不會因為這樣的反思又好啟示又好叮一聲又好導致你現在這麼多慈善事業呢？又不是很多，即能力不是比較上多嘛，你以前不是怎麼做的嘛。唔係咁嗰嗰時候，即係喺我媽媽終於翻咗嚟都過身啦。咁喺嗰個過程入邊咧，我係覺得真係明白咗咩叫子欲養而親不在。即係我喺我媽媽嗰啲親朋戚友面前咧，已經話我一個好孝順人噶啦。但係我覺得其實就係唔係錢，唔係同佢食飯，唔係買嘢俾佢，係佢時間相處。因為很多時間放咗落電影度，係啦，變咗《十二圍城》有咁大嘅一部戲，變咗咧由一個禮拜見一兩日，嗰時候我搬咗出嚟住，喺嗰時候自己即係四十二歲之前都係攰腳仔嚟嘅，都係同阿媽一齊住嘅。四歲之後開始搬出嚟住，咁啊一個禮拜一兩次見佢啊，到禮拜日見一次啊，有時忙到咧係十日兩個禮拜先見一次，咁其實係嗰時候我先至發覺少咗時間。大家相處，即其實冇嘢珍貴一個嗰樣嘢。正如陳德森講，人生就好似火車站，每個人來去匆匆，充滿無奈。但陳德森選擇咗活在當下，令佢對人生有另一種體驗。嗱，導演好多時咧，人經歷咗一啲嘢，就會去翻嗰邊嘅服務。例如你曾經試過情緒問題。反而你不是做回這些工作喎？有啊，我其實我不止，我初初是我做了幾個，我大姐明，我出了一本書，走出抑鬱的森林，我是其中一個被訪者，這是出到第二冊的了，即是這麼多年後有沒有復發，有沒有什麼怎樣能夠制止的，我是出了一本書的，是很好賣的。大姐明嗰個叫咩咩機構？心情行動。心情行動，你可以問大姐明，我哋一齊咁書嗰陣都可以俾你睇下。然後我去過麗敬懲教署，我去同你分享嘅啲細路仔，跟住卒之分享下咧，我喺嗰度開咗個導演班，我揾咗集導演入去教佢哋拍戲。呢個係一個好好經歷嚟嘅，我帶咗四個導演，然後金培達同另一個做音樂嘅，有兩個剪接幫我哋。剪片嘅，做埋教佢哋做音樂嘅，一邊都係嗰件事係幾咩嘅。咁後屘我其實我就初初我就諗，我就想做啲孤兒啊，或者有問題，或者同小朋友有病啊、白血病啊、癌症啊，即係其他即係。咁但後屘我發覺咧，原來某啲嗰啲關於兒童機構咧，佢哋係即係佢唔爭錢嘅，但係佢爭節目。佢需要大量嘅節目，咁我覺得做節目就應該俾演藝協會啦。我哋有做唔少嘅。係啦，即係我覺得反而係
好似唔係，好似用嗰啲力唔喺嗰度。咁嗰時候我都唔知點去做呢啲 charity 嘅，即係之前都係做下呢啲散兵游泳啊，然後每年係幫我啲佛教團體啊，即係我自己嗰時候信咗佛教。宗教問題。咁後我發覺自己又唔係好用心，譬如即係當我睇啲佛經書咧，我睇下我又唔係好睇得好入。咁我覺得其實佛祖教你係做一個行善積德的人，即其實行了這一步先，再去做修行，即好像自己去不到修行那一步，即雖然即與佛有緣，有這些緣分認識到很多佛教高人，但是怎樣走回頭做行善積德的人呢？開始我就做了一個雜誌的訪問，一個宗教雜誌的訪問，裡面就第二期，因為我有訂，第二期我看到一個做老人中心的義工，我覺得他很偉大，即係由修理下電器啊，變咗你講得名㗎，呢個都係慈善機構講得名㗎。一個喺榕光社嘅一個義工，一個老人家。咁我覺得佢好好，咁我就想約佢出嚟傾偈。咁約佢出嚟傾偈同一時間，就自己心諗住官司又完咗啦，咁慢慢又過咗身啦。咁身邊好似要我又繼續拍戲啦，咁嘅時候，我可以捐啲錢嘅，咁我淨係識諗咁諗，即係幫下佢哋。咁就出嚟同佢一傾偈，一發覺原來唔係，佢哋連護照都冇嘅。即係當佢哋做咗少少喺有啲電視台訪問咗佢哋之後咧，多啲人識佢咧，捐多十零廿萬咧，佢都唔知點處理嘅。即係佢淨係做義工啫嘛，去幫啲老人家啫嘛，幫人搬屋啊、修理啊。哦，佢哋死咁，政府有啲有幾千元的殮葬的嘛，1萬元鬆一點，以前他說了很多年前，很多年前，那他就幫他們拿去做殮葬，那當人捐的時候呢，他連會址都沒有，那我一聽，我不如我每年都籌款的，幫做一個charity，我就試一下幫你們過年做，那時候是零九年，我就幫他們2010年，那就決定就暫時不做宗教的籌款，我就幫他們去做，卒之就籌了一個會址回來，籌了會址和兩年的經費，那我開始就叫我身邊的朋友就做義工，有醫生啊，有教打太極啊，有教健身啊，有心理的醫生啊，剪頭髮啊，總之在我電話簿上的能夠幫到義工的做都走不了，即係全部入嚟幫手，牙醫啊，全部入曬嚟幫手，咁啊都做得幾開心。咁啊一路就幫住啲老人家喺嗰個時候。會唔會特別有啲咩原因導致會特別中意做老人家咧？會唔會關媽媽嘅關係？媽媽都有啲關係啦。嗰時候即係我都頭先講咗話，子欲養而親不在嗰樣嘢。咁第二樣嘢嗰時候我單身啊嘛，咁遲早都係獨居老人啊嘛。咁我不如學習一下點樣獨居先啦，即係去落去嗰啲地方去實習一下，咁啊可能第日要捱個買個屋買個牀位嗰度，咁啊即係講笑呢個。OK 好。咁希望今次接住呢個訪問啦，可以感染更加多啲人咧，去身體力行啦，做多啲義工啦。係啊，有時你捐個錢都係一個好事，咁但係如果你親身去到現場做咧，即係你會感受嗰個快樂係。是難以用物質或者用一個很豐盛的旅行啊，是不同的。同埋嗰個喜悅同埋嗰個靚咧，人哋話讚你靚咗，嗰個喺入邊散出嚟。同埋你睇到一個人，佢唔係經常有個笑容嘅，第二，因為你做咗某啲嘢，令到佢又開心翻咧，即係嗰個係用錢未必買到。明白。多謝曬導演今日接受我訪問，多謝曬。